感恩魔法一百日挑戰第88日。咁我就係同我一齊溫習英文。哦，我咁可以同佢一齊玩啦，咁樣就可以同埋一齊。好似我可以同佢一齊。今日我個目標係要溫習。咁樣可以同埋一齊玩啦，咁樣我可以同埋一齊 angry。好咁樣就可以同埋一齊做 angry bird。我哋覺得自己又好有自信，我咁樣就可以有毅力，我覺得自己我咁樣又好有快力，咁樣我可以有少少能力。哎呀，好感恩我好健康好快樂好青春好有活力啊！我係一個媽媽，我係一個老婆，對啊係一，個我感女，謝阿爸 B 教送咗一個呢啲俾我。好似好舒服咁。我好感謝我老公去買早餐俾我食，同埋我好感謝我媽媽佢返大陸玩，我好感謝我嘅老師同學生都好認真，好感謝我嘅朋友同我一齊成長，好感謝我嘅環境越嚟越歡迎我，感恩魔法令到我哋越嚟越有愛，我哋就來學啦，拜拜。